清遠人，佢去咗嗰邊做生意。咁我媽媽咧就係南洋嗰邊啲華僑嚟嘅。咁樣佢識咗我媽媽之後，咁啊喺嗰度結婚，咪生咗我哋出嚟咯。我自己本身咧就有5兄弟姊妹，都係喺南洋出世嘅。咁後來佢誒翻嚟香港，我聽阿媽講咧，我嗰陣時係9歲就翻咗嚟，就冇翻過去啊。咁就一直到而家未讀過咩書，9歲嗰陣時，咁我哥哥弟弟就識嘅就教下我啊。我翻到嚟香港，然之後上咗廣州住，咁喺廣州就讀過2年嗰啲女子職業學校，係做嗰啲手工藝嘅多，有2科嘅縫紉科同埋刺繡科。我媽媽就中意，因為女仔要學刺繡，又要學縫紉，我就係讀呢2科，咁都仲有啲書本讀嘅，咁就係做過咁啦。日本仔咧就去到邊，我哋咪走去邊咯。譬如佢喺鄉下嚟嘅，走嚟呢條村，爸爸帶我哋走去第2條村咁咯。咁之後就我哥哥有個同學，又大家相逢，即係而家我個丈夫啦。咁佢話走，我媽就話驚啲日本仔侵犯啊，咁啊好早就撮合我哋2個結婚，快啲嫁咗個女，唔使擔心啦咁咯。就係佢因為成日嚟我哋屋企，咁玩啊咁樣一齊嗰時細啲就，咁正成日走日本仔唔掂噶嘛，我媽媽諗住，咁俾啲日本仔侵犯咗點算？咁睇下問我哋大家係咪中意咯？咁嗰陣時都唔知點解冇查。咁好我就結咗婚啦。結咗婚之後咧就和平啦，咁就生第1個仔咯。嗰陣時咧就唔知點解突然間生個頸骨嗰啲瘤，自己唔知嘅，咁又睇唔到噶嘛，就係痛咯，因為有時坐下去街搭車啊咁樣，啲車停下坐，好痛好痛啊，眼水都流出嚟，咁好難揾唔到個病源啊。咁我丈夫咧就信中醫嘅，咁佢揾過嗰啲中醫喺鄉間嗰啲中醫師，佢亂咁指我，又話我唔知生咩背癰啊，又話會死啊咁啊，俾啲中藥我食咧，就越食就越差，食得好多劑啊。咁後來咧，我哋住喺嗰個郊區鯉魚門啊，香港。咁有啲傳道嘅，有間教會嚟傳道，咁識咗嗰啲聽下道，咁識咗有個牧師，咁佢話睇我咁情形，佢主張我丈夫帶我去醫院檢查，丈夫又唔信，咁越整越差啦，坐都坐唔到喎。要扶住嘢，一唔扶住嘢咧就成個笪喺度，因為個腫瘤喺度。咁收尾好難得佢先至答應，到個牧師千方百計。嗰陣時啲交通好唔方便啊，喺鯉魚門過去筲箕香港都要揾船仔車你去。咁後來嗰個包教士教會嗰個，佢即係瑪麗唔係。那打素嗰度做唔知做咩好，咁介紹我去那打素，車我去咯，好狼狽㗎嗰時。我個第2仔係孭我過海啊，咁佢幫我揾定10字車，車咗去那打素檢查，住咗7日。咁我話自己就喺度怨命。問個姑娘我就冇得醫啊，佢揾到個病源就有得醫嘅，咁第7日先至照到話
有個瘤喺個脊骨壓住咗啲神經線。咁之後就安排去東華醫院上環嗰間啦，喺嗰度做咗個手術。咁慢慢做物理治療康復翻。咁到97年咧，佢又一路都行得翻，好好噶咯喎。到97年咧，又復發又生翻，開始就唔係咁慘，唔會彈，就只係企喺度冇咗控制，一係中前一係向後，咁又係做咗手術，咁一直到而家。解放嗰年嚟香港嘅，嚟咗之後咪住喺呢個鯉魚門一啲石屋仔咁住咯。之後咁住下啲，又喺鯉魚門就生咗幾個咁嘅，就後來個先生就出去教書，佢好捱得㗎。嗱喺內地喺嗰陣時候，佢就唔係做呢啲啦，係咪？都係揸筆揾食㗎啦。咁嚟到香港咩都做下啦，就擔石頭佢都擔過。收尾就教私人嘅學校，唔係好多錢嘅，咁日頭就去教私人，即係小學，夜晚就去嗰兩行嗰啲咩師訓班嗰啲啊。讀咗嗰度2年出嚟咧，就教政府嗰啲資助學校好多啊嘛。咁就環境就變啦，變遷啦。咁有時啲仔女又舒服啲，佢自己又好啲，咁我就係打理家務啦。最辛苦就唔使講係洗衫啦。嗰時就算你有錢都未有嗰啲洗衣機啊，咩都未有啦，係咪？咁成盤衫6個喎，連埋兩自己8個人嘅衫，你冇理由唔換衫。揾呢個河邊樹擦咁啊，同埋啲街坊，所以都幾好㗎，同嗰啲街坊大家親切啊嘛。咁整下咁佢又政府嗰度又一路又有救濟啊咁，美國又有啲救濟嘅機構嗰啲咁嚟發下呢樣。咩啊？派嗰啲毛氈啊、衫啊，咁冷衫咩都有㗎。咁我自己係讀嗰啲縫紉嗰啲㗎，我中意針子嘅咁啲靚嘅裙啊，好靚啊！啲貴貨啲裙又大件喎，呢條整啲裙仔俾啲女着。我好中意織冷衫，就係咁樣。即係佢喺鯉魚門有間學校㗎嘛，讀小學。又有間教會學校㗎嘛，佢哋嗰陣時冇身份證㗎嘛，咩兒童證嗰啲啦，咁未夠年齡嗰啲係借人哋嘅大啲嘅嚟去出去做工咁咯，工廠嗰啲咯嘛。咁我有幾個仔女大啲嗰啲都跟過人哋去做下，揾啲零用使下咁。咁之後咧就正經啲讀書啊咁樣。佢哋自己大咗有啲自己諗啦。大嗰個咧就喺鯉魚門，即係四通八達㗎啦嘛，個啲屋都冇乜山咁啊，識到大家啲街坊小朋友啊咁啊。佢爸爸喺啲寫字樓做，個小朋友個爸爸喺啲寫字樓度做工嘅，咁帶佢自己嘅仔啊同埋我個大仔去嗰度做，即係。雜工嗰啲啦吧，而家真嗰啲咁10幾歲啫，嗰時冇做到乜嘢，咁喺嗰度，我個大仔就跟住嗰位街坊就喺嗰度一路自己又讀下書，日頭啊喺寫字樓執下呢度學下嘢咁。佢都冇乜讀過書啊，我大仔，但係佢而家都識好多嘢。因為寫字樓多嘢學，睇你本人啦又係。咁大仔叫做第二嗰個咧，中意學鬥木，又學啲家私，又想即係啲女咪又係咁咯。
去做下製衣廠啊，成咁啊，大下就拍拖咯，咁結婚。最難忘就係初嚟香港喺你們嗰陣時咯，自細長大都係雖然唔係好富有嘅家庭，但係都係叫做幾舒服啦，係嘛？就算走難好咩，爸爸媽媽帶住啊咁樣嚇，咁又有阿媽喺身邊啊，就算啲兒女啊都有人幫啊。嚟咗你們之後，爸爸自己又去咗台灣啦，就冇同我哋去。我成兜人咁大又，佢又唔係過到去有嘢做，都係要揾機會先咁啊，所以一直留低我喺香港，我唔去活動。真係咩啦？最先幾年一路睇住啲仔女大，自己丈夫又穩定啦，喺讀學兩行出嚟。咁啲仔女讀得嘅又讀下書啊咁後來有啲大啲嗰個第二個仔啊早拍拖，又結婚啦自己，咪生個孫出嚟俾你湊下咁，咪一路就而家都個個係除咗個大仔冇結婚啫，個個都結晒婚。個個都做咗阿公阿爺啊嗰啲啦，有啲孫都，我有幾個侄㗎啦，啲孫都做咗阿爸阿媽啦又，咁咪最開心咪睇到有時得閒自己諗下，哇！我即係揾支筆嚟寫戲嘅，邊個打邊？咁呢啲又唔係幾開心。我自己咧就信咗基督幾十年㗎啦，住喺鯉魚門嗰陣時信，到而家我都夠啦。其實我嘅願望就成日係感恩，因為我經過好多次嘅手術啊，咩艱難，都係得到主嘅安排照顧我，所以我個信仰係唔會變嘅。我而家咧。即係都年紀咁大啦，即係好想咧，真係求主早啲俾我翻上天家，因為我覺得喺度令到啲仔女太擔心啊。但係呢個要求就冇可能，唔係話你想要走就走得。不過就最希望唯一咧都係。將來有咩咧，都係俾我咁安安然然咁樣離開。仔女啦，叫佢哋發奮做人啦。繼續，媽媽支持你哋，加油！孫仔孫女咧個個都大啦，你哋發奮做人啊！有啲都做咗阿公做阿爺添啊！啲孫女啊都有啲都做婆婆啦，咁勤力啲啊！唔好令阿婆婆阿嫲失望啊！阿嫲阿婆錫晒你哋啊，聽話。你又要聽父母話，各位姑娘，我自從入咗呢個松齡都有差唔多成年啦，我覺得你啲姑娘個個都好友善，同埋嗰啲工作人員都係好關心我哋啲老人，呢度照顧得我哋個個都好開心，我住得都好滿意，就係咁啦，多謝晒啲姑娘。